這是練鑊，係廣東話嘅鑊嘅意思。好似你哋話時候鑊氣啊，鑊氣嘅原理用4個字概括：熱快光香，用足夠大嘅火力喺短時間內炒乾食材水分，似燶非燶，魚燶就係基本鑊氣原理啦。菜炒得好唔好，除咗鑊氣之外咧，爐頭夠唔夠慢火，爐頭好唔好用係好重要。今日教大家點樣用靚嘅爐頭爆炒出好味嘅菜式。樂哥用蘆筍炒雪花牛肉，同你講清楚鑊氣誕生嘅故事。冇蘆筍喺度，喂，蘆筍大佬，依家賣幾錢啊？蘆筍18蚊斤。揀蘆筍咧，呢度唔好太大啦，個頭太大咧就變咗老啊，又重稱，攞幼身嗰啲啊，呢隻靚啲。牛肉當牛肉啊 ，OK 啊，我關注咗你，期期有睇你。thank you， 好多美食愛好者，人哋中山都，哇，好鬼新鮮喎！阿姐啱啱翻嚟啲牛肉新鮮湯嘅，呢整色黃牛肉啊，嗱靚牛肉咧，翻嚟咧黐手啊！哇！呢條新鮮嘅黃牛雪花啊，喺牛腩肚嗰位置啊！嗱，有時咧你喺屋企唔識切咧，叫個檔口嘅姐姐幫我切就得啦。嗱，牛肉咧就132蚊啊，95蚊一斤。嗱，姐切粒喎，大鑊。等我嚟切，咁我借把刀嚟切啦，收整齊先嚇。我切粒狀，啲油花呢度射，全部粒狀啊！咁啊炒上嚟咧，型格靚仔，一啖肉香油香。嗱啲碎嘅咧，今晚俾經理餐，食到你耳仔喐啊！好啦，好，拜拜。咁今日樂哥喺市場咧買到好多蘆筍啊，要刮咗浸衣啊。OK， 咁我哋切啦，就咁切得啦，唔使滾刀，切咁得啦。聽個斜面咧更加入味啲。嗱，雪花牛肉有個講法叫肌間脂肪啊，肌肉之間嘅脂肪係喺雪花狀噶啦，唔使點樣洗佢啊，因為牛肉味喺度。牛肉生粉都唔使落嘅，直頭翻嚟咧生抽撈落去先，因為雪花牛肉個油脂夠好滑嘅。然後咧我哋咧就落油啦，生抽啊等佢有底味，花生油等佢有個保護層，因為等間全程慢火炒。嗱，呢牛肉咧一滴水都唔好落啊，水分越少個鑊氣越香。好，開波。你哋成日話喺屋企食唔到酒樓嗰種咁有鑊氣咁香嘅菜，酒樓嘅用嘅係靚嘅火、靚嘅灶具，屋企用嘅係普通灶具，都唔係一個概念。酒樓嘅係火生，屋企咧係火機。美的新出嘅火山新香灶 HD52，足足有5.2火力，能效更係高達80%，係行業嘅佼者。喺屋企未試過咁犀利嘅爐頭啊！正常屋企煮食火，如果你要慢咧，佢都7號火，快速燒白隻鑊，放油放水滾起之後咧，鹽糖啊，蘆筍最佳咧就係緊熟啊，一般都係分半鐘啊。嗱，水唔好太多，緊好啱啊，因為盡量整啲鹽同啲糖咧滲透喺蘆筍裏邊，啲蘆筍炒到翠綠色啦，中間冇五白嘅 OK 啦。牛肉開炒之前咧，記住逢係鑊氣少炒，速度要快，火要慢。咁呢個咧要考慮就係首先灶頭個火要慢，第二個炒過要手法腳快，掌握個時間唔好拖一拖就冇咗鑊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先調個汁先啊，我哋先放生粉先。嗱，呢個咧就攞個成媽嚟講紹酒啦。點解落紹酒唔落水咧？因為紹酒嘅度數低啊，喺小炒裏邊咧急火嘅時候佢揮發咗，剩翻嗰啲就係鑊氣香味啦。如果水分開嘅話，水太大咪冇鑊氣咯。呢個樂哥心得。如果你唔識，試一試我咁做啊！我哋燒鑊落油啊，蒜片咧分2次啊，先爆嗰啲。呢個火咧一直都急啊！炒牛肉你可以唔放薑，但係放蒜好香嘅喎。哇！好香！嗱，呢個微味佢就聞到鑊氣嘅形成啦。嚟咯，着火咯喎！生燒酒落去，等佢香啲啊！然後倒埋少少彩椒落去。炒牛肉咧中意落啲小醬啊！哇！嗱，我哋較細火去打芡啊，爐頭溫度高，速度一定要快，幾下就定電坤啦，出鑊。喺酒樓炒菜咧，一日炒100幾個菜，爐頭一定要夠猛，速度要夠快，客人咧食到嘴裏面開心，老闆收錢又開心，大家開心咯。鑊氣形成咧，除咗減少水分，請你記住就係速度加溫度，80嘅效率同酒樓已經係好接近啦。廣東人重視嘅鑊氣，其實就係爆炒產生嘅香味。美的嘅火山新香灶就能夠做到呢點，試下先。哇！一口鑊氣香味，加上奶香味，嗰啲牛肉咧好鮮甜喎！哇！呢位朋友嘅新香技術，加上快炒產生鑊氣，就係我開頭講嘅狀態。如焦如燶，想做好飯，問一問自己係咪天才？飯炒好食嘅關鍵咧就係鑊氣，而生活嘅關鍵咧係耐心。